大家好啊！咁咧嗱，咁啊好多人咧就睇見，即係都睇咗我好多嘅影片啦，就成日有觀眾咧就問我，我隻鑊去邊度買啊？咁樣，咁我而家大家見到咧呢個鏡頭裏邊嘅鑊咧就已經壽終正寢啦，唔係燒壞咗隻鑊喎，呢隻咧就係熟鐵鑊嚟嘅，咁啊好輕嘅。咁係乜嘢呢？主要就係因為個柄啊！嗱，我俾大家睇下幾咁脆弱。咁我哋大家都知道，我成日拋鑊同埋煮得好重型噶啦，即係好重嘅嘢噶啦咁樣。咁所以呢，你睇下嗱，而家呢個已經斷咗啦。咁啊，為咗安全起見，冇計，呢隻鑊唯有忍痛拋棄，本來就幾好用嘅。咁啊，既然要換鑊嘅話呢，今日呢我就同大家分享呢，就係一個點樣開鑊㗎嚇，咁同埋呢就介紹俾大家呢，就即係買啲咩鑊 ，OK？ 嗱，咁咧我而家呢就買咗隻全新嘅未開封嘅，咁呢隻鑊呢就係內地嘅一間叫做百強嘅，即係鑊具廠生產嘅，咁賣嗰個人咧就話呢個係生鐵鑊，但係我睇佢無論如何點都唔似生鐵鑊啊，因為表面即係嗱大家可以睇到嘅個高頭嗱，咁睇到黑色嗰嚿咧嗰個咧就係我嘅用咗超過10年嘅生鐵鑊，咁上一次換鑊點解要換鑊咧？係因為咧嗰隻耳嗰隻耳咧就斷咗，咁我用慣咧習慣咧就係中意咧用嘅生鐵鑊係鑄鐵鑊嚟嘅，咁而呢個鑄鐵鑊咧佢連個耳都係鑄鐵嘅，咁就好實淨嘅 ，OK， 咁生鐵鑊同熟鐵鑊即係酒樓廚房用嗰啲就叫做熟鐵鑊，熟鐵鑊同生鐵鑊咧有個分別咧就係即係佢嗰個耳就係另外再用扭釘釘上去嘅，咁因為大家都係用鐵做啦，咁所以好實淨。咁另外有一種生鐵鑊就比較普遍㗎啦，但係我覺得大家成日都買錯嘅，因為嗰隻鑊咧佢就另外咧就傷咗隻鋁耳喺呢一度，嗰啲鋁耳唔夠力嘅，除非你唔中意拋鑊或者係你唔需要拋鑊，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即係就勸大家就唔好買嗰隻鋁耳嘅生鐵鑊啊！我覺得就唔係太好，同埋咧佢個邊成日都傷咗個鋁邊喺度咧，即係本來就話保護，但係實質上咧就成日都藏污納垢嘅。OK， 嗱咁順便講下啦，嗱大家見到我鋪咗2條毛巾，白唔白淨啊？我咧就好憎用有顏色嘅，即係可能或者我見識過職業廚房嘅做法啦。我係好憎用呢個有顏色嘅，即係碗布嗰啲嘅廚房布嘅。點解呢？佢污糟咗你都唔知啊嘛。我用白色嗱，點解會咁白呢？因為琴日呢，我用洗潔精同漂白水洗過。我通常呢，大概1個禮拜或者係平均啦5至6日我就洗一次，即係總言之見到佢污糟我就會洗噶啦。咁所以雖然大家睇到我呢個爛爐貼到爛爛淨淨，不過都就快換噶啦但係呢，食具衛生呢個廚房用具衛生呢，我都比較注意廢話就講咗好多啦。不過其實都當中，如果有人願意聽嘅話，其實都即係有幾多嘢學下嘅。好啦，咁呢個百強嘅鑊啦，咁我再介紹翻。咁賣嗰個呢，就話係生鐵鑊嚟嘅。OK， 咁啊俾大家睇下個 detail。佢個 spec 咁貼咗個 spec 喺度嘅，大家睇下放埋啲，大家睇下 ，OK， 咁實質上咧個 spec 咧就寫住咧就係精鐵鑊 ，OK， 可能咧佢就係介乎於熟鐵鑊同埋生鐵鑊之間。咁呢隻鑊咧就有咩特性咧？第一佢嘅表面咧就即係佢做得好光滑嘅，咁咧呢個係冇塗層嘅，不過咧佢做得咁光滑嘅咧。我好懷疑咧，佢係做咗呢個拋光嘅，即係用呢個電子電呢個點講咧？嗰種即係唔係算係塗層啦，叫做電導拋光啦。OK， 咁所以佢做得都幾靚。咁我燒耐咗，佢甩唔甩呢啲嘢咧，我就知道㗎啦。但係咧，基本上咧，咁佢話係相同，即係用鐵嘅相同嘅物質啦，咁樣。咁所以咧。
咁我就姑且信一次啦。嗱，咁咧呢隻鑊嘅特色咧就係可以用電磁爐嘅 ，OK， 可以用電磁爐嘅，所以佢都幾貴啊。咁啱啊！即係既然佢賣得鑊嘅話，咁啊梗係好多人幫襯鑊啦，問啲人點樣燒鑊啊，點樣起鑊啊，點樣去開鑊啊，點樣煎嘢靚啊，巴拉巴拉諸如此類。咁我又多嘴，咁我又講咗好多嘢。今日同佢咧就推銷咗幾隻鑊，於是乎咧就打咗個應該係360蚊，結果就300蚊嚇，咁啊 OK 啦嚇，咁啊同佢買咗幾隻鑊，咁啊賺翻啲工錢啦。OK 嗱，咁咧今日其實咧我就想同大家開鑊嘅，咁啊其實開鑊咧就好簡單。嗱呢啲咁咧由得佢啦，燒甩咗就好容易洗得甩嘅。嗱咁呢隻鑊咧，既然佢係鐵鑊嘅話，咁就好簡單啦。我梗係可以用鋼絲刷刷啦，係嘛？咁所以咧由於佢係鐵鑊咧，所以我係要有一個開鑊嘅過程同程序嘅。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呢個。好啦，咁咧嗱，首先咧我哋就開鑊啦。咁啊開鑊燒鑊，咁咧燒鑊燒到咁上下咧，我睇下佢嗰個導熱快唔快先。導熱，嗱，大家睇唔睇到個邊有煙啊？呢啲就係佢啲保護油嘅煙嚟嘅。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就俾塊豬油，咁咧就嗱有啲阻力嘅，咁啊好明顯咧，嗰啲阻力係來源啲咩咧？就係佢個保護層，即係個保護油啊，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係需要咧係咁捽啊！咁呢個肥豬肉邊度嚟嘅咧？大家都知道我識整豬油㗎，係咪？亦都需要整豬油㗎，係咪？咁所以咧，我就即係喺我嗰啲豬油膏嗰度就剪一塊出嚟就得啦。如果平時咧，大家即係要開鑊嘅話，你咪去豬肉檔買豬肉嘅時候，叫佢搭塊肥豬肉俾你或者係有啲半肥瘦嘅豬肉切嚿肥肉出嚟，咁咧就可以就不斷係咁即係搭嚿肥豬肉咧，咁跟住然之後咧，大家就可以用嗰個肥豬肉嚟開鑊啦。好啦，嗱，而家咧佢係咁出煙嘅，由得佢，尤其是先頭第一開始就出煙嗰個位咧，肯定係有保護油喺度嘅，咁所以咧就大家捽勤力啲啊！咁啊嗱，而家係咁出起煙咯喎，由得佢。好嗱，而家呢個時候咧就閂細火啦，因為足夠熱啦。呢個咁嘅起煙法咧，呢個咁嘅溫度咧就已經係超過200度噶啦嚇。你睇下，咁嘅起煙法都係得個哇，要開抽氣扇啦，唔掂先至叫做係200度 ，OK。咁所以咧，大家就算燒到咁樣咧，即係其實咧就對嗰個二結鑊即係大家都唔使驚嘅，二結鑊都 OK 嘅。不過二結鑊最傷係乜嘢？你去到200度突然間撞冷水，嗰嘢就死啦，係嗰嘢先有問題嘅啫，唔係燒鑊有問題啊！大家要記住啊！好嗱，咁咧出咗啦，嗱咁啊嗰啲豬油咧表面上咧嗱，大家嗰啲豬油出咗嚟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時候出到咁上下咯喎，大家知唔知跟住落嚟做乜嘢啊？梗係乜嘢啊？落韭菜落去，等等先啊！我拎起嚿豬油先，咁啊。為咗要即係繼續啦，即係等佢更加徹底咁去嗰啲保護油咧出晒嚟啦，咁所以咧我就將咧嗰個肥豬肉咧喺個邊嗰個位咧就省多佢幾省到嗰啲肥豬肉出晒油為止。喂，阿妹啊，你幫我攞2隻雞蛋出嚟啊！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啊俾幾條韭菜啦。就將落啲韭菜咧，就將咧，thank you，擺嗰啲毛巾嗰度，唔係等陣間佢碌嚟碌去啊 ，thank you，咁咧
就將啲韭菜咧就省勻晒成隻鑊。嗱，大家睇唔睇到？我今日買啲韭菜好壯健啊！呢個係唔好食嘅，黐牙嘅。記住啊，買韭菜咧就好得意嘅嚇，一定係睇到佢奀挑鬼命先至好食嘅。但係如果好似而家呢啲咁靚咁粗壯嘅咧，係黐牙嘅。記住啊！嗱，佢嗰啲即係韭菜咧特別長啊，呢個梗呢個位 ，OK 啊，記住啊！好啦，嗱咁咧由得佢啊，咁呢個時候咧就係攞呢個韭菜咧，就個作用係乜嘢咧？就將先頭嗰啲豬油同埋多餘嗰啲即係捽咗佢出嚟嗰啲油分咧，嗰啲保護油咧就吸晒佢 ，OK。咁就要完全咧，嗰啲韭菜咧要係炒到佢軟晒為止，軟身為止，咁咧先至係正式達到咧呢個佢吸走晒啲油分嘅目的嘅 ，OK。咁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呢個韭菜整咗佢啦，未完㗎喎，我哋要做咩啊？洗一洗隻鑊先。嗱咁啊，因為我單人操機啊，所以洗鑊咧我就唔俾大家睇啦。咁啊，洗乾淨隻鑊啦，跟住然之後再重新再燒個鑊。我睇下佢黐唔黐鑊。嗱，我先頭咧我就叫咗我個女咧，就攞咗2隻雞蛋翻嚟。出嚟咁咧就做乜嘢咧？梗係試下佢呢個鑊黐唔黐底啦，係咪啊？咁啊，最佳辦法梗係煎蛋啦，係嘛？好嗱，而家咧繼續啊！嗱，而家表面睇咧，嗰隻鑊就好似幾靚下。咁啊，根據佢嗰個變色嘅程度咧。嗱，睇下佢係有呢個電鍍嘅，不過咧，大家咧唔好以為咧有電鍍咧就一定係有毒嘅物質喺度喎，唔係咁樣嘅，因為咧喺電鍍咧嘅過程當中，其實有一樣嘢叫做電鍍拋光嘅，咁佢只不過係利用嗰個即係化學同埋物理嘅作用咧，令到佢表面有一層保護嘅層喺度，保護嘅層喺度。咁呢一種咁嘅呢種咁嘅即係技術咧，其實最用得多喺邊度咧？武器、槍管啊、槍炮啊，同埋嗰個槍，即係嗰支譬如手槍啊，或者係機關槍嘅表面嗰一層啊。咁但係嗰層唔係好似上油咁有一層嘢喺度喎，而係利用電鍍嘅方式，令到佢咧起咗一層保護嘅作用。OK。咁啊，呢啲係少少化學知識啦。咁嗰啲咧就煮食咧，即係佢可以高溫嘅，大家都知道啲武器啦，個溫度高過呢度幾十倍啦，係咪啊？唔係幾十倍，幾倍啦。即係槍支啊嗰啲啊，隨時長時間去開槍嘅話咧，隨時可以達到600-700度嘅攝氏，過千度咧都試過嘅。尤其是機關槍啊，咁所以咧佢哋嘅塗層係經得起嗰個即係嗰個高溫嘅 ，OK。嗱好啦，咁而家咧我再重新再搽過一次啦。而家好多煙啦，咁所以我閂細個火嘅啊。嗱，咁咧新鑊翻嚟咧，大家想知道咧到底佢即係會唔會黐鑊咧？咁啊其實就好簡單，咁啊煎一隻蛋就已經知道㗎啦，一試就知有沒有啊！因為大家都知道煎蛋要煎得靚都唔容易㗎。好嗱，呢個時候咧，我捽啲油出嚟咧就單純好多啦 ，OK， 就冇先頭嗰種有種好黃好濁嘅感覺啊。咁所以咧隻鑊基本上咧，即係我哋做咗第2次嘅即係呢個捽鑊啊，開鑊之後咧，咁啊基本上佢嗰啲保護油咧就會冇晒㗎啦。嗱，
嗱，咁啊先頭咧，我捽呢個邊嘅時候咧係好大阻力嘅，而家咧冇晒阻力啦，即係話咧嗰啲保護油已經唔見晒。好，嗱呢個第二次咯喎，跟然之後，先嚟長嗰頭，而家分兩段，嗱跟然之後咧，再放啲韭菜落去，韭菜嘅作用就係吸油，咁呢個時候韭菜當碗布用啦，當百潔布用啦。嗱，其實咧呢隻鑊咧，佢絕對係即係唔平㗎嚇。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差唔多咯喎，咁然之後咧我啊再去洗隻鑊啦，洗埋呢次就 OK 啦。咁啊正式開鑊完畢，跟然之後我試下呢隻鑊黐唔黐底先。嗱，大家唔好講喎，即係成日咧，大家成日為咗要唔黐底咧就追鑊啊嚇，即係。成日為咗唔黐底咧就追鑊，即係話買啲新鑊用嚇，試下啲新鑊用。咁其實咧，我之前喺其他嘅影片都講過好多次噶啦。其實咧，真正咧係嘅鑊咧係好少會黐底嘅，而真正令到嗰啲黐底嘅原因就大家都唔識得用嗰個起鑊式啊，即係我成日講嗰個口訣啊。個口訣係乜嘢啊？燒鑊，大火燒鑊。起煙落油，再起煙收細火，等一陣降溫，然之後先放嘢落去煎，咁樣咧就唔會係即係煎燶嘢嘅，唔會黐鑊底嘅。但係大家唔好以為有我呢道口訣咧就得咯喎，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其實咧真係有鑊係會黐底嘅。我呢一生人用過一次。諗住即係年紀大啊嘛，咁啊買啲輕啲嘅鑊啦。有一次咁我睇到有隻所謂嘅鈦金屬嘅鑊喎，話真係攞上手好輕，不過死火。一買到翻嚟試咗成個禮拜，冇一次係唔煎，即係冇一次係唔煎黐底嘅。咁所以咧嗰隻鑊用咗一個禮拜就劈咗啦。我係咁大個仔啊，幾廿年入廚啊，唯一一次啊咁樣嚟嘥鑊法嘅。OK。嗱好啦，而家咧咁啊抹翻乾啦喎，咁啊繼續燒鑊啦嚇，咁啊熱啦開始，咁啊燒一燒鑊先啊，跟住然之後我就煎隻蛋，我就知道佢有冇油啦。嗱咁咧，等陣間咧，我開完鑊之後咧，煎完隻蛋咧，我再同大家介紹去揀鑊嘅時候咧，有啲咩要注意嘅地方。嗱，好多人咧就成日注意個塗層嘅啫，注意係用咩鐵鑊嘅啫，即係到底係鋁鑊啊，即係二鐵鑊啊，還是係生鐵鑊、熟鐵鑊啊？但係冇人會注意一啲細節嘅。咁我等陣間同大家講下點樣買隻鑊先會耐用同埋好用啊！好啦，嗱而家起煙啦，咁我落油咯喎。嗱呢個咧就我正常煎蛋嘅油量啦。OK， 跟住嗱起煙啦，跟住識收細火。OK， 降一降溫先，抽起佢，啷勻啲油。嗱，我可以證實呢隻就真係鐵鑊嚟嘅。點解咧？我曾經講過嘅二結鑊咧，或者有塗層嘅鑊咧，嗰啲油係唔識掛喺隻鑊嗰度嘅。嗱，我而家咁樣啷完之後咧。
嗰啲油係識得掛喺個鑊邊嘅，咁即係呢隻係真係鐵鑊嚟嘅。OK， 起碼冇塗層嘅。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哇，好大煙啊喎，煎蛋一隻都唔夠，兩隻就見真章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順便同大家分享埋韓式煎蛋。韓式煎蛋係咩咧？就係落啲鹽，煎蛋嘅時候落咗蛋落隻鑊之後，喺嗰啲蛋面咧就滲啲鹽花上去。咁咧跟住然之後咧，再係滲啲胡椒上去，胡椒唔係胡椒粉啊，係胡椒碎。咁呢隻蛋咧野味到不得了㗎啦，唔使豉油都夠鹹嘅。OK。好，睇下先。喂，睇下，哎呀，好興奮啊！我唔使搞佢啊，睇唔睇到啊？隻蛋可以喺隻鑊度游水，即係 fit。OK， 呢隻鑊買得過3嚿水。咁而且咧，呢鐵鑊一定係耐用過易潔鑊嘅。嗱，好啦，如果大家係技術純熟嘅話，穿咗一少少添。太過瀟灑啦，穿咗少少。嗱，咁咧。喺韓式煎蛋咧，咁樣嗱，稍為咧係喺背面揦一揦佢，嗰隻蛋黃咧係半生熟嘅，咁就已經 OK 㗎啦，熄得火咯。熱熟嗰頭啦，如果唔係，嗱呢個咧就係所謂嘅韓式煎蛋啊！嗱，我咧就太過心急啦，嗱呢隻蛋。大家睇到嘅呢隻蛋冇穿㗎，係穿咗呢度嘅啫，呢隻。OK。嗱，韓式煎蛋，咁咧朝頭早做早餐咧非常之好嘅，加鹽加胡椒落去煎。OK， 嗱，煎完之後，嗱我係心急，所以先我用夾，我心急所以先整穿咗嘅啫。OK， 呢隻蛋咧係煎得好靚嘅，嗱。呢個咧仲有睇咩到啊？仲有啲生生地嘅個心，咁咧兩邊都煎到好脆嘅。韓式煎蛋就咁煎嚇。OK， 咁啊基本上嗱，今日咧就試鑊就試完啦。不過咧嗱，我同大家簡介一下點樣去買呢個係好嘅鑊啊嚇。咁啊大家咧成日都好注意咧，就係到底佢黐唔黐底係嘛？係咪啊？大家咧就好注意佢到底係易潔鑊咧用咩塗層，安唔安全？會唔會有毒？但係其實大家忽略咗好多細節嘅。嗱，我先頭講我點解要換鑊啊？係因為呢度斷咗，呢個柄呢個位斷咗，我驚住危險，所以咧即係佢個芯啊，嗰支入邊嗰個支架斷咗啊，所以咧我就唯有我即係用都用得唔放心嘅，我唯有換鑊啦。嗱。咁咧一隻好嘅鑊，即係呢啲係屬於西式炒鑊啦，同埋韓式炒鑊啦。咁佢咧就有個特別之處咧，嗱，大家咧每一次要係買鑊嘅時候，大家要注意佢呢個位啲三口漏釘到底係點樣整嘅，同埋咧呢一度個連接位到底夠唔夠厚實？嗱，其實呢隻鑊都唔算厚實啦，因為本身鐵鑊好重啊嘛，咁佢為咗減輕，我估計啊，所以佢設計成咁。咁但係佢有個起碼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呢一個即係闊位啊，呢一個位啊，佢起碼咧係連貫嘅。但係咧嗱，我呢一隻鑊咧，佢就唔係連貫嘅，佢就偷工減料啦。嗱，睇唔睇到啊？全部都係三口漏釘，跟住然之後呢度個耳位，跟住然之後咧，佢呢個位咧喺呢個位咧，佢就冇咗嘅，佢就係一支鐵咁樣，咁變咗咧，而家呢個位就斷咗啦。本來咧嗱呢個咧後邊呢度咧就固定嘅唔喐嘅，嗱而家佢識得喐啦，係咪啊？即係佢唔係由頭到尾連貫嘅，咁變咗咧，我拋鑊嘅時候好危險啊，可能拋下咧佢成隻鑊斷咗噶。OK， 所以我先換鑊啊。好啦，嗱咁咧，咁啊睇下其他嘅鑊咯喎。咁呢一隻咧就日本鑊嘅，咁我喺 Uli 創庫生活創庫嗰度買嘅。嗱，大家睇下呢一個設計係先係最專業同最安全嘅一樣。大家睇下呢度有三口漏釘啦，係咪？跟住然之後咧，嗱佢呢度由呢個位開始，我唔理佢係空心還是實心都好，佢由呢度一路連貫到最後嘅，即係呢個位咧一路連貫到最後，係中間呢度包膠或者係包木去即係
防熱啦。OK， 咁我哋可以揸住啦。嗱，大家睇下後邊3口鉚釘，跟住之後你睇下呢度幾粗壯，係咪啊？咁佢咧通常咧佢為咗要減輕咧，佢呢個位就扭空咗嘅。即係扭空啊！即係一個工業上嘅用詞啊！咁變咗咧，呢隻鑊咧個柄係非常非常之安全。咁咧就好多嘅西式炒鑊咧都係呢個設計嘅。OK， 得唔得？呢隻鑊好安全㗎，除非咧我燒壞咗個塗層。如果唔係咧，咁大家都見識過我用呢隻鑊炒嘢㗎啦，一樣係炒到起火嘅。嗱，你睇下，係咪啊？基本上都唔算係即係好誇張㗎。除咗大家見到咧，呢度兩段唔同嘅顏色，因為我用過嚟燒鑊整嘢啊嘛。咁但係除咗呢度之外咧，嗱呢隻鑊基本上保持完好啊，希望用得耐啦。日本嘢，好啦，好平嘅咋，唔好以為貴啊，300零蚊、400蚊都唔使。嗱呢個咧我就喺新田我喺上海街嘅專業嘅廚具鋪買嘅。嗱，大家睇下呢個咧，我睇嗰陣時候咧，佢係用即係日文嘅説明嘅，我唔知道係咪日本啦嚇。咁反正嗰度唔係賣日本嘢嘅。嗱，大家有冇發覺呢個柄同先頭嗰個煲係一模一樣嘅設計啊？呢度好粗嘅，呢兩個位好粗嘅，一樣係3口鉚釘。跟住然之後，大家睇下後邊。嗱，我可以同大家對比下，睇唔睇到？兩個嘅設計係一模一樣嘅。基本上日本嗰邊嘅炒鑊嘅設計都係咁嘅啦，大家睇下兩個柄嘅延伸係咪好粗壯啊？一樣為咗減輕咧，中間係鏤空咗嘅。但係咧，佢起碼咧呢一樣嘢咧，雖然個鏤空減輕，但係咧佢起碼咧就比呢個單純嘅一片式嘅咧就更加受力嘅。OK， 因為佢係呢個係可以咁講就係一個面嘅受力，呢個咧。就係因為佢係成個係立體嘅，咁所以咧佢係3維受力嘅。咁我估計咧，佢為咗減輕，中間都係鏤空，但係佢鏤空當中咧，因為佢係包實咗啊，即係成個係冇缺口嘅。除咗呢個鏤空咗之外，咁變咗咧，佢整體嘅受力係3維嘅，所以咧呢一個柄一定係襟用嘅。OK， 唔會斷嘅。唯一嘅咧就係我會唔會燒壞隻鑊？嗱，呢隻鑊大家都見過我攞嚟炒嘢嘅，一樣係炒到起火嘅，二件鑊嚟㗎。但係嗱，大家睇下，我用呢啲係咪啊？我都燒到咁啦，都冇變色㗎。不過咧，就呢度間唔中用下好啦，即係輕啊嘛。OK， 始終咧呢一隻鐵鑊先係我嘅主力，因為點解咧？嗱，佢都係好重嘅，重過先頭嗰兩隻二件鑊，因為先頭嗰兩隻二件鑊咧，佢主體都係鋁嚟嘅。OK， 但係呢個咧就真係鐵啦。咁就一定重啲啦，但係佢重啲當中，因為我有個柄咧，我拋鑊就會比較即係容易啲舒服啲，就比而家即係呢個中式咧，因為中式鑊咧我要抽住呢個位啊，變咗咧我呢個位就好受力嘅。大家如果做過職業廚房都知啦，好多咧老師傅呢個位咧做到老年嘅時候係壞咗嘅。OK， 通常就係呢條筋啦。虎口位啦，呢條筋啦，一路咁上，呢個位係腫晒嘅。OK，但係我唔係職業啊，我唔需要，即係我唔會有嗰啲事，但係都會攰噶嘛。OK， 咁大家咁介紹呢隻鑊叫咩啊？百強啦。OK， 英文叫做 BQ Live 佢無論係包裝啦，咁佢呢啲燒個底唔好理佢啦。OK， 好啦，咁咧就同而家呢個鐵鑊嚟，而家咧我就講緊咧就係我順便講埋啦，就即係大家都知道我長氣啦，但我長氣當中係好多資訊嘅。鐵鑊有鐵鑊，如果大家想耐用同埋咧係食得衞生嘅話咧，鐵鑊其實有保養嘅喎。呢個新鑊我就唔同大家講啦，我攞隻舊鑊嚟睇。呢個中式舊鑊咁大家睇到嘅呢隻鑊咧係鑄鐵鑊，佢連隻耳一齊鑄鐵嘅。咁佢有個好處咧就係佢有呢啲咁嘅花紋咧，變咗咧我哋煎嘢嘅時候，尤其是煎蛋角我哋可以掛鑊嘅，呢度可以掛鑊嘅，因為呢度呢啲鞋嘅，同埋呢度有啲邊咧，咁我哋將啲蛋角全部鋪晒喺度，就攞嚟做咩？等啲蛋角咧受熱嘅情況之下，嗰啲油流翻晒出嚟，最後尾嗰啲蛋角就即係
煎嘅時候就好似好多油，但係食嗰陣時就好少油，因為點解？我哋喺度掛鑊嚇，跟住然之後咧呢度咧就煎新嘅，舊嘅咧就喺度掛鑊咧，等逼翻佢啲油出嚟。呢個技術我諗老一代嘅幾廿歲嘅，即係嗱真係好長氣啊！拍速29分59秒嘅自動停機，好彩啫！啱啱另一個段落，先頭就講到話係鐵鑊嘅保養。咁我咧就鐵鑊嘅保養，即係先頭嗰隻新鑊啦。咁我就即係講唔到幾多嘢嘅。我而家用隻舊鑊，中式鑊。OK， 咁呢隻中式鑊咧，大家睇下呢個，我呢個係鑄鐵柄嚟嘅。其實咧，鑄鐵柄咧係比而家大家成日見到嘅，即係我先頭都講啦，嗰隻鋁柄係受力好多嘅。OK， 咁咧我哋拋鑊咧，即係咁樣拋鑊咧，我咁樣揸住咁樣即係大家如果係咩嘅就知啦職業廚房嘅就知啦。OK， 咁好啦，咁呢啲鑊咧嘅好處係乜嘢咧？煎蛋角就正啦，煎魚就正啦。煎蛋角點解正咧？我唔知道大家咧老一輩應該阿嫲級嘅應該知㗎啦。我哋咧煎蛋角就中間就煎身嘅，煎好咗一半生熟之後咧，我哋就掛鑊，擺晒喺個鑊邊，跟住然之後咧，利用呢度嘅熱力咧，就將嗰啲蛋咧嘅油分逼翻晒出嚟。所以咧煎蛋角看似好油膩，其實唔油膩啦。呢個係一個古老嘅技術。題外話啦，唔講啦。好啦，咁我哋點樣去保養隻舊鑊咧？其實咧呢啲鑊咧，可以話俾大家聽咧，你煮下咧，呢啲位咧就會積晒啲油漬啊，呢個汁嘅漬出嚟嘅。因為咧呢個位咧，大家好難去應該咁講，佢呢度咧係長期受高溫，但係比較乾燥，只有鑊底係有油有水浸住，所以咧我哋洗呢度咧就好容易，但係呢度咧就好難嘅。咁呢個時候咧咁咧整下咧個鑊底咧呢啲位咧。大家睇啦，係咪有啲凹凸不平嘅好粗糙嘅表面啊？呢啲係鑊屎嚟嘅，但係好難洗㗎。你攞百潔布鏟極都鏟唔得㗎，係咪啊？咁有咩方法咧？就係呢個就係職業廚房學翻嚟㗎啦。咁我向職業廚房嗰邊學翻嚟㗎啦，就係乜嘢咧？定期大概3個月到咧，即係如果你成日用嘅話咧，就燒一次鑊。燒到咧，佢自動呢啲鑊邊會起火嘅。起火係點解啊？因為嗰啲鑊屎咧、鑊撈咧，佢已經乾燥到冇晒水啦，所以咧最後尾佢就嗰啲油，因為佢本身係油分嚟噶嘛，所以佢會着火。咁燒大概1分鐘到，直至到佢自己個鑊邊嗰啲火熄咗為止。咁點解大家睇到嘅我呢個點解會甩咗咧？呢個膠邊就係因為我成日燒鑊咯。OK， 但係成日燒鑊咧有個好處就係你保證嗰隻鑊咧乾乾淨淨，唔會有鑊屎，你炒餸唔會有鑊屎嘅。得唔得 ？OK， 呢個就係平時鐵鑊嘅保養啦，咁好啦，咁講翻呢一隻啦。咁我哋咧炒下嘅時候咧，通常就會喺呢個位，因為呢個位咧，我哋會係好少會有鑊鏟到啊，有餸啊各樣，因為我哋倒餸通常喺呢個位倒噶嘛，即係呢個位倒噶嘛。俾大家睇下我哋通常喺呢個位倒噶嘛，即係方便啊嘛，咁樣倒，大家都見識過我啦，日日都係咁樣係咪？餐餸都係咁樣。咁所以咧，通常呢個位咧就積咗好多嘢喺度嘅。我就俾個一個最明顯啦，呢個鑊用咗好耐係咪？我俾光啲。大家睇唔睇到呢個位積咗好多漬喺度嘅？跟住然之後下邊呢個位好光滑，因為我成日點解啊？成日都倒餸係呢個位啊嘛。OK， 咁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呢個位咧就好容易積咗。而家摸上去係鞋濕濕嘅，呢度摸上去咧就係滑捋捋嘅。咁呢啲位咧耐咗咧，佢會積咗好多口漬喺度嘅，所以咧我哋要定期要燒鑊。呢個係鐵鑊嘅保養嘅原則。咁如果你做足晒呢啲功夫嘅話，咁啊大家恭喜你啦！你呢隻鑊咧就非常之耐用嘅，即係短則咧3幾年你都唔需要換鑊㗎啦，咁長則嘅話，好似我嗰隻鐵鑊生鐵鑊咁咯，10幾年都唔使換鑊。OK， 得唔得？咁上一次我之所以要換鑊，因為最後尾斷咗隻耳，再上一次換鑊咧。
就已經講緊差唔多成30年前㗎啦，應該真係超過30年㗎啦。點解咧？我老豆炒花膠，攞鹽嚟炒花膠，咁啲鹽係好高腐蝕性㗎嘛，佢仲要成鑊鹽喎。佢唔知點解炒下炒下咁一啄，嘣一聲，跟住然之後正中間就穿咗個窿，啲鹽咪流晒落個爐嗰度，真係笑鬼死啊！即係咁，我又要換鑊啦。咁你諗下，其實鐵鑊真係好長壽嘅。咁啊，見到就真係慘啦，係嘛？賣鑊嗰啲係慘啦。好啦，咁啊，而家都講到差唔多40分鐘啦，係咪？最後尾總結，鐵鑊一定耐用過易潔鑊，呢個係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你煎嘢會唔會黐底咧？其實咧關鍵係你記唔記得嗰個背嘅口訣，你對於嗰個口訣嘅運用純唔純熟？你唔純熟嘅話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 ，even 係我自己啊，用易潔鑊都可以煎到黐底嘅。點解啊？因為唔記得背口訣咯，就係咁簡單。呢啲叫做老貓燒鬚啊嘛。個口訣係乜嘢啊？大火燒鑊，見煙，見煙落油。OK， 大火燒鑊至見煙，見煙落油，再燒嗰啲油，再見煙，收細火，抽起隻鑊少少，降一降溫，然之後先放料落去。放料落去之後，千祈唔好手多，等佢1分鐘以上，然之後輕輕再試下佢有冇離鑊，咁就知啦。嗱，大家其實你想知道嗰個口訣啱與唔啱呢？或者有冇用呢？睇翻我先頭煎蛋啦。我煎蛋先頭咧，就因為心急嗰頭咧，攞隻夾一抽佢咧，就抽穿隻鑊，唔係黐底穿鑊喎，唔係我煎穿鑊喎，係因為我抽起嘅時候抽得太過核突啦，太過快啦，個受力點嘅問題，所以整穿咗隻鑊啫。OK， 得唔得？大家記住啦，呢次除咗開鑊之外，仲可以學識韓式煎蛋係咪？大家如果睇到呢一度都仲聽緊我發噏風嘅話咧，多謝大家，大家真係有心啦。真係想學嘢 ，OK？ 咁啊呢隻所謂嘅百強咧，咁啊我喺新填地街嘅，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我亦都唔想賣廣告啦。反正咧，佢咁啱喺嚟將軍澳擺呢個流動檔，喺將軍澳講埋啦，喺新都城新都城而家係新都城街市擺緊檔MCP MCP Market Marketplace 咁如果大家係想買呢一隻鑊嘅話咧，我已經表現咗呢隻鑊係唔會黐底噶啦，係咪 ？OK， 咁如果想買嘅話，而家即刻趕過去呢個新都城啦，睇下佢仲有冇擺檔，應該可以擺1個禮拜嘅。咁如果將軍澳嘅朋友仔可以去嗰度買。咁如果萬一買唔到嘅話，即係佢已經走咗嘅話咧，大家可以去新填地街叫做咩入廚樂定乜鬼嘢咁大家去碰下運氣啦。OK。而家識揀鑊未啊？唔係淨係睇佢有咩塗層嘅喎，要睇埋佢呢一個柄到底實唔實淨喎。OK， 咁我之前呢隻鑊之前嗰隻鐵鑊咧，呢隻鑊之所以要換咧，唔係因為佢燒壞咗，係因為咧個柄斷咗，佢入邊條芯嗰條骨斷咗。OK， 好啦，咁講廢話就講咗咁多啦。再講埋啦，大家見到咧，我燒完鑊之後咧，呢個因為佢冇點點所以好難對焦大家睇到呢度一笪一笪嘅，呢啲唔使驚鐵鑊通常都係咁嘅，燒得耐嘅咧，佢呢個成個位都黑晒嘅，唔使驚。呢啲係鐵嘅對熱力加熱嘅正常反應嚟嘅，唔係燒壞鑊。OK， 得唔得？而家咧大家見到若喺光嘅反面之下咧，見到有彩色嘅，呢啲係正常嘅。呢啲係嗰個電鍍呢一種嘅電鍍技術。呢種電鍍技術唔係講緊嘅，佢要整個塗層落去，佢係自然咁整咗個保護層，即係嗰啲鐵㗎，叫做拋光係咁樣嘅，彩色嘅，喺嗰個自然光嘅睇到，正常OK， 呢啲咁樣窿窿地咧都係正常嘅。你點樣拆佢都未必拆得甩㗎啦，因為你越燒咗鑊啦，呢個位咧就越會發黑，同埋會有少少彩色嘅，都係正常嘅。OK。有化學知識嘅都知㗎啦 ，OK， 好啦，今日長氣都係冇辦法啦，鬼叫我咁多嘢講咩？但係咧，大家睇完我啲片係咪一定可以做到心頭好係咪啊？咁多謝大家支持好，拜拜。